其實我哋之前有講過一集話會教大家點樣領取嘅。首先白色係預設，白色係預設嘅，唔需要特別領取。藍色咧就喺呢度入去解鎖群組，即係加入群組嚟攞。有紅色咧等10分鐘，或者加入完群組喺呢度攞，即係呢度攞呢個藍色呢個紅色。又仲有一個橙色係要去到即係去到終點攞。嗱呢個金色咧就係要喺呢度過呢啲難程度，即係慢慢等賽斯塞入去，又有個傳送額，仲有一個關卡領取。咁我玩俾大家睇。OK， 我哋傳送我就要過呢個關卡嘅。有呢個淺黑色，即係有黑色嗰啲透明嘅，就喺呢度。最後呢個深嘅黑色咧，就係喺呢度落嚟攞，呢度咁樣攞。我先解鎖嘅密碼。